美白祛斑精華液嚟嘅，你哋有冇人用過？有人用過嘅話俾阿小圓知。跟住女人咧，兩面係有斑嘅。係好多姐姐吹佢啊，唔搽防曬，跟住塊面有晒斑斑啊，黃褐斑啊。嗱，你睇清楚啦。我哋直播間，如果第一面有斑嘅，如果你用精華液嘅，不如我用我哋呢個打斑精華液啊！你講下我哋呢個打斑精華液有乜嘢好啊，亮仔？好嘅，咁我哋呢個打斑精華液咧，佢產品上面咧，佢已經寫明係祛斑㗎、瀉斑㗎啦。咁而且同埋咧，我哋呢個嘅話，我哋可以做到係乜嘢咧？28日嘅人體實驗，1周淨，2周白，2周透4周就可以白㗎啦。你用即係28日啦，你用28日嘅話咧，你可以睇到你自己成個感受，即係第一個皮膚白咗，第二個28日可以自然白啊！28日可以自然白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嚇，如果你有啲斑斑點點嘅28日之後咧，佢會有明明顯顯嘅效某果某個啊！你嗰啲實驗報告睇得到，一開始佢係塊面係好多斑斑點點嘅，跟住用咗2個星期到白，嘅話就會變得啲斑斑點點就會淡咗好多噶啦，睇唔睇到？跟住佢都係會有嗰啲報告啊嗰啲咁嘅，全部都有。如果你有年長嘅，如果我哋平時要精華液嘅，我哋要用精華液嘅，我哋可以用呢個打斑瓶嘅。呢個姐姐你有冇用過呢個打斑瓶啊？我係用咗啊，即係我用晒啦，我都噴你噶啦嘛，效果真係幾好下噶。嗱，咁我哋有呢個嘢咧，佢點樣去用嘅咧？阿梁仔，你覆人哋啊！你呢個你開一支過之後，其實唔需要喺塊面嗰度均勻咁樣塗上去，跟住就均勻咁用都得嘅。其實呢個咧都係擺設嚟嘅，平時咧我哋直接喺度我哋自己拍咧，仲好過用呢嚿嘢嚟拍。你掹咗個頭出嚟，你掹咗前面白色嗰嚿嘢出嚟，掹咗出嚟之後咧，跟住佢就一個吸管嘅，成支掹咗佢出嚟，成個白色頭掹咗佢出嚟。我都唔係咁用嘅，點解我平時成支一用就得噶啦？你成個白色頭掹咗出嚟，佢咪一個針筒咁咯？針筒跟住你可以吸出嚟噶嘛？係啊，睇到啊！好似針筒咁樣，跟住你抽出嚟，跟住你可以點噶嘛？你可以唔使用噶啦，呢個我自己都唔識用噶。我同你講，我直接咧攞出嚟咧就直接咁樣去打噶咋，直接咁樣去拍。咁即係平時咧，我哋用水乳精華，我哋用咗呢個精華之後咧，我哋打個面霜就係咁樣。你用28日，特別係晚上嘅時候，你可以用一支。你睇下我之前有一粒咧，呢度咁大粒嘅，我而家都唔見咗啦，就係呢粒嗱，仲有一個印嚟，見唔見啊？其實我又係嗰個位置啊。你見唔見啊？你有嘅朋友仔話俾我知，今日咧俾到我哋直播間咩價錢咧？我忘記咗之前係幾錢啊？我哋呢個打斑瓶啊！你之前咧佢係3盒嘅，跟住咧你話俾大家去試用1盒，跟住就變咗4盒，因為咧你話驚住緊人哋用過唔中意，跟住點樣退？咁樣好唔好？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凡係有女人嘅，凡係啲皮膚暗沉嘅，你好啊 Vivi，皮膚暗沉嘅，凡係咧你啲皮膚暗沉咧，斑斑點點多嘅，甩甩突突嘅，或者膚色唔均勻嘅，我俾你試用1盒得唔得啊，梁仔？你之前申請係新品嘅時候做品宣係俾咗你㗎，但係而家唔知佢俾唔俾？你問下佢可唔可以俾佢試用1盒，然之後咧1盒、2盒、3盒、4盒4盒係咪？4盒咁即係話99蚊4盒，你幫我睇睇。唔係喎，你搞錯喎，我咁樣喎，佢係俾4盒我嘅喎，我係咪俾4盒啊？係。你話咁樣得唔得？為咗25蚊1盒。我問下佢啊，我問緊品牌方，等於用乜嘢咧？用1、2、3、4、4、6、24、246。24支等於啱啱1個月，你可以睇到效果啦。你睇得唔得？其實小賢姐姐，我啱先你話我又係呢個位置，我要開俾大家睇下，我真係淡咗好多，之前好大一嚿噶。佢話之前你同佢講過，你話下次只有3盒，你當時第一次上嘅時候，你話品宣俾1盒你試用俾大家去感受下，跟住你而家冇噶咯喎。嗱，我哋呢度啊，我有呢度。嗱，我打開，我切你為主卡。OK 啊。邊度啊？嗱，我之前係呢嚿嘅，好大一嚿嘅，佢淡咗之後佢細咗啊！嗱，呢度有冇睇到？哦，我睇到。嗱，我呢度生咗痘，你應該好清楚，我冇開嗰啲咩㗎，你睇下呢個斑啊。你俾我睇睇，因為我呢度全係打字嘅。咁樣咩？呢度有冇睇到？睇呢一嚿好大一嚿嘅，佢淡到咁細個，我洗咗2盒㗎咋，我用晒啦，所以我又想同你要買啊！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喺呢個直播間嘅朋友仔要用精華液嘅，應該有人用啊！我哋早晚用1支都得嘅，或者1日用1支，可以分2次用都得嘅，因為我哋可以冚翻埋佢，佢就咁樣得噶啦，冚翻埋佢就得噶啦。你要嘅，你閃閃酸啊，99蚊啊，你要整夠齊個閪仔落去，99蚊3盒嘅，叫佢咁樣，叫佢送多1盒俾我哋直播間嘅朋友仔試。俾3盒你好嘛？俾3盒你好嘛？吓？我叫佢俾3盒你好嘛？要嘅打個1，唔係到時候我俾人哋話鳩柒我啊！4盒啦，真係。99蚊3盒，我叫佢俾多盒4盒。1盒俾大家試用，有1盒俾大家試用嘅，但係你第2次買你又試用嘅話咧，你唔好買喎，因為我見到你有呢個咧，我會公佈你喎。你買咗之後，你下一次咧，如果有呢個活動，你又要人哋1盒嘅咧，唔好意思啊，真係唔好意思，會公佈你個名。面搽噶，全面搽，全面換亮我哋嘅肌膚。係因為好多姐姐塊面嘅話，年紀上咗去食糖啊，皮膚會暗啊，跟住會黑啊，有啲斑斑點點啊，都係可以用呢個就會淡淡發用。係唔係？你平時咧先當佢精華，因為佢本身就係用翻瀉斑精華液嚟嘅，跟住你點咗上去之後咧，然後你可以再吸收下，再剩翻11份，剩翻11份咋？呢個打斑液啊，剩翻11份咋？我哋咧我哋28日咧，我哋1個星期咧，我哋會變淨，即係靚；2個星期咧，我哋會變靚。28日之後咧，我哋兩面咧，佢會啲斑斑點點咧，佢會好明顯咁樣咧，會少咗點樣之類嘅。我哋陣間
翻幾多份啊？我講下你啱先你嗰個針筒啊嗰個嘢啊，你唔知道有咩作用，我話俾你知有咩作用啊。佢係平時咧你攞一支新嘅，跟住抽出嚟喺個針筒嗰度咧，跟住擠出嚟用啊嘛。你用完未用晒嘅，你可以擒翻個蓋，佢可以密封好，唔會俾佢氧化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嗱，剩翻10份咋嚇，嗰個打翻熱咧，剩翻10份咋嚇，10份啊！呢個小客話咧，佢話啦呢個面上有啲發某棱某紋嘅，川字某紋嘅，鬆鬆垮垮嘅，我哋用咗呢個溶斑液咧，佢仲可以提拉我哋對面仔嘅喎，可以提拉我哋對面仔嘅喎。剩翻5份，阿梁仔你幫我睇睇下，阿梁仔你幫我睇睇係咪剩翻5份咋？而且呢個係我哋軟軟線線，佢都會係用呢個睇得到。我哋啲軟軟線線啊，嗰啲美美溶溶軟軟啊，都會用呢個產品嘅睇得到。都會用呢個打斑瓶，即係去我哋面上嗰啲啊斑斑啊點點啊，即係成日去曬啊皮膚去曬太陽，跟住就會產生嗰啲曬斑斑，用呢個就可以淡化佢噶啦。剩翻3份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嘅唔理你哋嗰個雀斑啦，定係曬點啊，定係老年斑啊呢啲，或者老年點啊呢啲，或者係你哋嘅舊斑啊，都可以試下用下，因為佢呢個咧佢可以係1週就會淨嘅，跟住2週就會透，4週就會白。你可以睇下你自己嘅斑嘅改變，因為我哋人體嘅皮膚嘅記憶咧就係28日，你用一套小丸，因為佢已經幫你哋爭取成為28日嘅份量啦，1日用1支。係啊，冇錯嚇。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嗱，佢而家剩翻2份咋啦？咁你哋要拍嘅咧，你就揸緊時間拍咗佢啦，因為佢有1盒俾你哋試用嘅，係有1盒俾你哋試用嘅嚇。咁然之後咧賣完之後咧冇斑可唔可以用啊？做咩唔可以用啫？你冇斑嘅話咧，你可以將我哋啲皮膚變靚噶嘛。可以去黃。佢係淡舊斑防新斑啊，即係防止你嘅新斑產生啊，做乜唔可以用咧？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剩翻最後1份啦，剩翻最後1份。